早晨啊，我係阿 Sam。如果你係跟開我哋頻道做運動咧，今集咧我哋應該要做舒緩啦，因為之前咧帶過大家去玩好多唔同類型嘅運動啦，係咪？陸上運動啊、水上運動啊都幾辛苦，係咪？好啦，嗱，邊前少少坐，身體要放鬆 ，OK 吓，開始做。垂低手先，我哋跟住屈腕手指向後邊，跟住向後拉隻手，係咪吓？去到尾嘅時候咧，你要彈動式，自然呼吸 ，OK 吓。咁咧就膊頭咧就會被拉伸到啦 ，OK 好，曲手。第二個動作啦，手指公向外邊啦，係咪？向外邊打開，來回做，打開，打開，好似一個戳出去咁樣嚇，彈動式咁樣嚇。咁咧個膊頭咧亦都係會做到個舒緩嘅嚇。跟住一齊做咯喎嚇 ，OK 嚇。動作咧係緩慢少少嚇，係一啲舒緩嘅性質，唔係訓練嚟嘅。OK 好得，再溫低先，深呼吸一下。OK 好，一隻手摸住後尾枕，跟住個手踭咧就向天花板啊。個身就唔好打斜啦，唔好自己刻意打斜，手踭可以只好上天花板咧，咁就得噶啦。深呼吸一下 ，OK， 好得。另一邊咯，摸住後尾枕，跟住手踭自己慢慢指上天花板，將呢啲位置咧打開吓，挺身吓，深呼吸。OK， 好得，慢慢落翻嚟，係咪？好，到前臂咯吓，嗱，伸隻手出嚟。屈腕指地下，跟住撳住佢啦嚇，撳住手背啦，跟住上面嗰隻手伸直啦嚇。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同一隻手反轉指地下，今次梗係撳掌心啦，相反啦，咪上面嗰隻手伸直啦。5秒，4、3、2、1，好，放翻低，另一隻手攞出嚟先，屈腕，跟住壓住佢嚇，輕輕力，跟住上面嗰隻手自己主動伸直，咁就得噶啦。3秒、2秒。1秒，好，攤翻開，反轉，跟住壓住，一模一樣做法，伸直手，5、4、3、2、1 ，OK， 好，放翻鬆，落翻嚟嚇，好，手叉腰喺後邊，跟住手踭外邊咧逼埋佢，啊，即係手踭拍埋，跟住挺身，塊面咧唔使向上望嘅嚇，自然呼吸，深呼深吸3至5次嘅循環就得噶啦。OK， 好，放翻鬆落翻嚟嚇，雙手扣住，攞起一隻腳，扣住喺大髀後邊，跟住隻腳個重量聚住隻手，拉到個肩嘅位置，即係頸隔離嘅地方。3秒、2秒、1秒，放翻鬆落翻嚟，另一邊我扣住下，受惠地方喺呢一度嚇，扣住佢先，跟住隻腳墜落去，個身有少少挨下，你會平衡啲。5秒、4、3、2、1 ，OK， 好，放翻鬆 ，OK， 好。今日嘅舒緩咧，暫時喺呢度先。定期幫自己做舒緩，唔夠嘅話咧，繼續睇我哋嘅影片，一齊做好唔好？聽朝我哋會繼續出片嘅嚇，聽朝準時10點鐘見面啦。